葉德嫻為星光大道打手印嗰陣，講笑話自己拍咗咁多年戲，最想做嘅角色係港女同埋靚模，可惜到依家都冇導演有興趣揾佢喎。另外佢仲透露出年會再次開演唱會，到時仲有新招防止啲觀眾偷拍添啊！如果係想喺個演唱會度錄我音嘅呢，咁就每人要俾500我；咁如果要錄影嘅呢，就每人要俾5000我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啲啊，隨緣落座啦嚇。手機咁方便錄咗你都唔知喎。唔係，我有人夾住㗎。邊個夾啊？有人夾住，我會請一隊人嚟夾住嘅嚇。而任達華就透露最近都喺北京拍緊戲，佢仲話想同葉德嫻拍愛情片添啊！如果同阿啲年妹咧嚇呢個靚模咧喺咁嘅環境之下鏟雪，好浪漫好浪漫！我覺得呢個劇本一定要揾阿羅啟銳寫個咁嘅劇本。另外，貴為2屆影后嘅韋英雄仲大爆自己以前都去過星光大道觀光，嗰陣佢都唔明白點解冇自己嘅手印㗎。咁我就又攞個獎啦，又代表香港都算 OK 啦，動作片賣埠又賣埠啦，點解輪唔到自己嘅咧咁樣？所以1個月前收到呢個消息咧，我好開心，終於輪到自己咯。我覺得真係嘅，呢個係最高榮譽㗎啦。就算我唔喺度咧，都唔可以抹殺咗呢樣嘢咯。咁係好好嘅一個禮物咯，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。至於啱啱喺泰國翻嚟嘅古天樂，就話依家都趕緊套關於消防員嘅電影，成日都要拍啲火災啊、爆炸同埋潛水嘅戲份，都算係佢從影以嚟最辛苦嘅電影嚟啊！之前有一日要練習咗，就每一個人潛落去，究竟可以閉幾耐？因為我哋由頭啖氣潛落去到個 roll 機，我可能中間話20幾30秒，但係可能拍到只係得10秒。咁所以每個 shot 都好辛苦去拍。本身識唔識演？買重保險都冇用啦，我都話我飲咗好多嗰啲池水。你識唔識潛水？我遲早飲到腸胃炎。你本身識唔識潛水？我本身好在我識潛水。